葉樂永、朱芬姨啊，依鋪我哋咧就真係正啦，係因為我哋今日咧嚟到嘅幾個塞豆窿咧都係極品嚟嘅，係要用盡所有能力去控制佢哋之餘，我都聽唔明佢講咩。其實我本身我自己有槍嘅，但係我未到最後關頭我都唔想攞槍出嚟。槍係啦，我都盡量係想用啲和平嘅手法去解決。係希望佢哋唔會逼到我掹槍啦。嗱，今次咧我哋仲要有4個塞豆窿咧，全男班啊！今次全部男仔嚟嘅咁樣，咁咧有當中有3個咧係已經出現過噶啦。係，但係你記唔記得佢哋叫咩名咧？陽氣好盛，陽氣好盛，同埋佢哋嗰個陽咧唔單止係嗰個太陽嗰個陽，另一個陽就係3點水西洋個陽，係啦，有種陽氣喺度。係啦，因為佢哋上一次嚟嘅時候咧都係嘅，佢哋多數講英文嘅。就要佢哋自己交談啊溝通嘅時候咧講英文嘅，自己玩嘅時候都係講英文嘅，係啦，講笑話都係講英文嘅。你諗下幾識英文先會講笑話？佢哋 IQ 題係咪問我哋英文嘅？又好似我記得好似有一個 IQ 題係英文添嘅。咁佢哋就會係我哋要逼佢哋轉 channel 嘅。係一嚟到呢個節目嘅時候咧，就請你講中文啦。咁佢哋都辛苦嘅。其實而家開始要講廣東話，因為頭先已經有位塞豆窿將拳頭講咗做拳條，嗰個係一條，即係我出啦，係一條，係邊個嚟嘅？自己報個名，報上名來。你係唔係我？唔係你？係啦，得佢一個衝埋去話唔係佢。咁你喺呢度嗰個名係乜嘢啊？醒醒係啦。佢係比較醒嗰個嚟嘅，醒啊嘛，同埋比較清醒啊！我記得上一次咧，佢哋嚟嘅時候咧，佢哋開始其他嗰啲開始 blur 啊，開始模糊啦，朦朦啊，糊糊啊咁樣。咁跟住咧，得翻佢一個咧，好清醒咁樣咧，係講到啲嘢出嚟嘅。唔係啊，唔係好心情咩？好心情都係，但係咧好心情咧係俾你哋蓋過咗，因為咧好心情係佢哋嘅其中一個表姐啊，係咪啊？係邊個表姐？係你表姐係啦。哦。但係最慘就係咧，佢嗰日咧差唔多講唔到嘢。真噶，因為係咁俾你哋講，佢差唔多講唔到嘢。佢講到佢都心情都唔係幾好啊，其實。好慘啊！所以佢個慘係咪應該？慘到講唔到啊！所以咧，你見到今次佢冇嚟啦，佢嚟唔到啦。今次嚟唔到，但係咧，我哋今次都係有4個啦。即係有一個替補咗好心情嘅，呢一個咧同佢哋啱 channel 嘅，係啦，一樣甩咗繩嘅，係 feel 到冇問題嘅，一定係啦。好咁啊，阿醒醒介紹咗自己啦，跟住好啦，另外隔籬你係好心情嘅表弟，係你係叫做咩名？叫張靜希，係幾多歲？我9歲，係呢個人喺側邊好鬼衰，係啦，押韻嘅咁正嘅 rhyme， 開始係咯。我今年9歲，呢個人喺側邊好鬼衰。你記唔記得自己呢度個名先？我記得，但係我唔想講。等我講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希。佢就好嬉戲嘅個人，因為咧，譬如頭先我哋見到佢嘅時候咧，哦，你唔知咩嬉戲？唔記得咗。好 playful， 哦，明唔明？咁 playful 係點解啊？如果你要用中文講翻出嚟，咁真係好中意玩啦。係啦，但係我都好嬉戲噶。係啦，但係你又有啲醒啊嘛。但係好多人係嬉戲噶。好多人嬉戲係啊。唔係人係小朋友。唔係啊，大人都可以嘅。大人都可以嘅。大人少啲咯，但係都佢哋收埋啫，費事喺你面前擺出嚟啫。希希中意做啲乜嘢嘅？打機。冇啦，仲有冇？睇電視，仲有冇？瞓覺咯。打機有冇益智少少嘅？瞓覺冇啦。
跑唔係你中意嘅咩？唔係，但係咧，我記得上一次你哋嚟之前咧，咁嗰次第一次見面啦，咁跟住咧，我記得你哋咧已經譬如喺廣播度好似跑咗3圈咁樣嘅，咁而今次嚟咧，我哋喺出邊玩咯，係啦，我知玩足啊。今次嚟嗱，譬如明明咧，我哋呢個錄音房咧嗰啲冷氣係好凍嘅，但係佢哋入到嚟嘅時候咧係可以成頭汗啊，我摸一摸佢背脊濕嘅咁樣，跟住佢哋應該又係喺樓下。就算淨係喺大堂咧，都已經係咁跑咗好多個圈，係咪？但係唔濕喎，唔濕。你頭先明明流緊汗啊！晒。希希，你喺下低跑咗幾耐咧？已經20分鐘啦，1分鐘啫，唔係啊，10分鐘啊，5分鐘啊，5至10咯。你哋隻錶唔同㗎，係啊，5至10啊，5至10分鐘就已經濕晒啦。係啊，2分鐘啊。我想問你哋跑係有冇目的嘅咧？即係譬如有冇話要捉邊一個？純粹有啊，係有一個人做捉，跟住捉咗你嘅時候咧，你就係捉，跟住咧你就要捉其他人啦。即係一個做捉，另外嗰3個咧就係俾人捉。即係傳染病。係啊。如果一捉到係佢，再傳染俾其他人，再捉其他人。唔係，但係咧你俾人捉咗嘅時候咧，嗰個人以前捉你嗰個咧，就唔使做捉噶啦。哦，即係換咗交換。係啊，交換捉。即係轉人捉。通常係邊個會俾人捉到先嘅咧？邊個最容易俾人捉到嘅咧？應該係醒醒咯。係咩？點解嘅？醒醒唔係應該好快咁樣跑得？佢係最細。佢似係跑得快嗰啲。如果你一捉咗佢，佢可以再捉翻你，即刻可以再捉翻你。一捉即刻捉翻。係啊。哎呀。咁咪醒醒好快咁樣。正常有幾秒時間俾人哋變身噶嘛。係咯。即刻捉嚟捉去咁點樣捉？捉你捉我捉翻你捉翻你捉我捉，咁咪唔使跑，好悶都企喺度都得。咁我捉你，我捉翻你，捉我捉你。但係咧，有時咧，嗰啲人會跑噶嘛。係啊，識跑噶嘛，識跳噶嘛。識跳啊！咁你跳過一個人個捉，你跳到幾個？你跳過個人啊？咪咪仔，中意做啲乜嘢？玩遊戲機咯。哦，一樣啦，咁同希希一樣啦。仲有冇？希啊？沒有啦，已經。頭先阿醒醒未講自己中意做啲咩，有咩嗜好？我中意同朋友玩、讀書同埋食嘢。哇！我好似咧第一次聽人咧中意讀書，你都係喎，你都覺咧？你都頂唔順咧？我諗我做呢個節目幾年啦，問過咁多個膝頭窿咧，第一個啊，我試我中意讀書。咁啊，我要問清楚先，醒醒，你講個讀書，你講緊係睇書定係真係翻學嗰啲讀書先？睇書，因為係咪你嗰個諗法咧？你就諗 reading 咁樣，所以係啦，你就中意睇書。但係咧，你中意睇書咧，你又好，你又冇近視啊嗰啲嘅喎。睇書不是冇。跟住另外嗰2個咧，又勁就係咧，佢哋中意打機。但係佢哋亦都冇近視咯。我中意打機。你都中意打機嘅？睇電視。但係有冇限制嘅咧？我想問下，即係瞓覺咯。有冇限制嘅？即係媽咪會唔會話你一個禮拜可以打幾多次機咁啊？或者打幾耐？我有。逐個講，希希講下先。希希講。我可以每一日，唔係每一日，淨係星期六同星期日，每可以玩6次15分鐘，每一次6至15分鐘啊？點樣計？咁精準嘅？分鐘？唔係啊，6次，每一次係15分鐘。哇！食藥啊！每日6次，每次15分鐘咁樣，1個半鐘。哇，6次都好多啫，係咯，好少。但係淨係星期6日係咪？但係6同日。但係點樣計住？你有冇計住㗎？6次1個半鐘頭咯，都幾多？你可唔可以一次過用晒？我想一次過玩個半鐘，跟住我唔玩啦，咁樣得唔得？唔得，一定要分開嘅。即係你玩到咩都好啦，15分鐘停，跟住多15分鐘，跟住停，係咪啊？但係可能啦。
但係媽咪都要咧，即係自己要好空閒先至可以幫你計住個時間。但係媽咪唔計噶，媽咪唔計，邊個計啊？咁冇人計噶，媽咪俾冇嘢，因為媽咪望住，冇嘢，因為媽咪求其喺我後邊。咁點答啊？呢啲我哋問啊咪咪仔，咪咪仔係咪都有噶？有冇限？有。點樣限法？每個星期六可以玩1個鐘。哇，冇啦，就嗰1個鐘之後就冇啦。其他時候唔想玩啦。有時候我做完功課都可以。即係要有啲任務完成咗先得嘅咁啊。星星咧，星星係冇限嘅。我係日日可以，但係咧淨係可以半個鐘頭，同埋要做晒我啲嘢先咯。每日半個鐘啊，可以。但係要做埋全部嘢先啊！全部嘢即係功課。每日唔係，真係做4版數學，同埋彈1個鐘頭琴，或者20分鐘咯。跟住咧，仲有冇嘢要做埋先？如果有功課要做咯。使唔使洗埋碗？唔使。使唔使抹咗地？唔使。唔使做家務嘅。咁都好似都合理啊！我而家都參考緊，因為譬如你會唔會管理你個女要做幾多先至可以玩一陣嗰啲咁樣？冇噶而家，因為佢始終都3歲，我覺得都仲係有噶啦。佢做嘅又唔識做啲咩，玩又淨係識玩，咁所以都冇噶啦。有佢 free 啲啦，佢玩得好地地都算好噶啦。其實咧頭先咧呢3個啊未介紹，仲有一位啦。呢3個咧佢講得出原來都有限到佢嘅嘢咧，我都覺得好勁噶啦。係咪？因為我覺得冇嘢限到佢嘅。你以為原來係無限制噶嘛？係啊，因為佢哋即係睇佢哋個款啊。咩係無限制啊？即係冇所謂玩幾多啊，冇所謂做幾多功課啊。梗係唔得咯，咁樣添。因為我見佢哋好 carefree 啊，即係個人又好 chill 咁樣咧。係啊，所以原來都有嘢限到佢哋嘅。咁都好啊。係啊，我哋轉頭翻嚟啦，介紹埋另外嗰位新朋友仔啦。好。有4個塞豆窿喺度嘅，咁啊，全部都係男仔嚟嘅。咁啊，呢4個男仔裏邊呢，有1個就係新嚟嘅。頭先我哋已經介紹咗3個呢，就係上過嚟噶啦。咁上過嚟呢，但係都冇阻佢哋嘅發放啊。係啦，就算佢上過嚟呢，佢哋都好似第一次嚟咁樣，對住啲咪好興奮啊！即係對住啲咪就哇有咪，我一定要嗌啊！梗係啦，頭先下面有路咁啊，要跑咯。我都經歷過呢個階段，路啊，跑啦，跑追啊，人啊，捉啊，一定要噶嘛，試過啦。你哋係咪咁啊？係啊，係啦，嗱個新朋友都自己話係啦。但係去到某一日咧，唔知點解你哋就會突然間跑咩啫？咁攰，你就會咁噶啦。你幾多歲先去？我真係唔知。但係嗱，你諗下，尋日都仲跑緊噶嘛？喂，有路啊，捉啊，人啊，喂，有咪啊！但係去到某一日，突然間大家仲要成班朋友跑開嘅，係不如唔好跑啦咁。其他人係贊成嘅，大家贊成，大家一齊去到嗰個點。但係總會仲有一個人喺度，自己喺度跑，其他全部人你跑咩？好攰啊！不如坐低做下其他嘢啦。你轉咗做咩啊？嗰時即係冇嘢做噶啦。開始嗱，你就要開始接受啦。你開始唔跑咧，你個適應期你冇嘢做，你成班人企喺度冇嘢做，咁開始玩啲咧嗰啲手部嗰啲遊戲，有人提議，即係007入子彈。喂，你哋而家識唔識玩呢樣嘢先？我知唔知咩嚟嘅？007我識，但係其他人應該有。007入子彈你識啊？識係點玩嘅？007入子彈，007 bang。係啦，就好嘢啦。希怡識唔識啊？唔識。我應該識噶。應該識。我以前咧係幼稚園有教。以前咧有玩過。我以前係我個朋友教我嘅。係。咪咪仔識唔識咧咁？唔
識啦，梗唔識係唔知咩？可能佢要轉咗做英文，佢先至識。講 007咁啊。因為我覺得阿醒醒同埋希希咧，佢哋都可以講多啲中文嘅。咪咪仔咧，佢可能講到一個字中文左右咧，佢要轉翻做英文咁樣噶。嗱，咪咪仔，你試下講一句完整句子係中文嘅，你試下。冇啊，係嘛？冇。你試下你試下介紹自己成段，即係講自己幾多歲，叫咩名，中意做啲咩，全部用中文嘅。你試下。不要，佢講到嘅係不要。你試下啦，人哋都得啦。你唔係唔得啊嘛？可不可以繼續啦？哦，佢仲書面。你平時講幾多中文嘅咧？我想問下。即係譬如如果你當將一日裏邊講嗰啲嘢分10份啦，咁樣10份裏邊有冇1份係講中文嘅？應該有。有啊？你幾時會講中文？同我都邊個想知。講中文？佢阿媽咯，同媽咪你同媽咪講中文嘅咩？有陣時咯，但係你同媽咪都係講得1成咋，即係其他係講翻英文嘅。係啊，咁媽咪有冇叫你講多啲中文啊？冇。哦，佢即係佢又 OK 嘅。有時候咯。有時候，佢講到少少啦，開始。係啊，我哋可以其實要傾下偈。係啊，傾下偈。呢個叫介紹嘅啦。係啦。咁如果你同媽咪你講咩嘅時候會講中文咧？你講咩嘅時候會講中文咧？即係傾講啲咩你會講中文咧？即係譬如叫媽咪幫我拎啲乜嘢，你會講中文啦？定係其他嘢你會講中文咧？阿媽俾錢咁係咪講中文？阿媽，我想買嗰部遊戲機，係咪會講中文咧？有時候咯。邊啲時候會講啊？10年前。點知？吓，唔知㗎？我唔知。即係你唔知。好隨意嘅。好嘈啊！有時候，有時冇。有時候，有時冇。有時有，有時冇。唔係佢，我諗佢到終點啦，唔得啦。好叻㗎啦。係啊，好叻㗎啦，講到好嘢，俾啲掌聲，咪咪仔。咪咪仔，好嘢。好啦，嚟緊呢位朋友都仲未介紹到佢出場，我希望佢用中文嚟答嘅。佢應該係操兩邊流利語言嘅，我懷疑係。睇個樣啊，你介紹下自己。你叫咩名？我叫容浩明，你可以叫我浩明。又係啊！又好中意呢啲啊！係啊，好中意呢啲啊！浩明，佢好嗰種啊點咧？即係盧爹榮啊，定係我唔知邊種，有一種有少少真係，有種佢係得意嘅，得意老練。係啊，佢好有趣。你冇英文名咩？你冇英文名嘅？浩明，因為中國人，我做咩要有英文名啊？又係咁解啊？定係因為你唔係好多同學都會有英文名嘅咩？浩明，即係小鼻涕啊！係咯，點解你唔改？你想唔想要英文名啊？其實，我中意浩明。哦，你中意浩明就唔使啦。即係譬如你唔會想，我突然之間有個改個名，我叫 Howard 咁樣。即係你唔中意嘅，唔中意。我都中意浩明。你係咪佢哋同學嚟噶？唔係。嚇點識噶？你哋咁點識噶？我嘅爹哋嘅 friend 係就係佢爸爸格仔。哦，格仔，佢嫁爹哋，嗱佢應該係中意車到咧，覺得所有嘢都係假嘅，係啊，個爹哋都係一架嘅。我架爹哋咧，我個假車，佢嗰架爹哋，我好想聽佢講中文，好得意。格仔，佢格仔。哦，係啦，嗰架仔。咁但係你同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你同希希佢哋係同學仔嚟噶嘛？係咪啊？係咪同學啊？都唔係，唔係，都係學校啊？唔係學校，唔係，即係都係個你哋嘅爹哋架仔。佢老啲，佢老啲。你浩明你大概老幾多？浩明你幾老啊？有11歲。11歲啦，你已經，佢哋就9歲啊、10歲啊嗰啲 friend，係咪？咁你有冇覺得阿咪咪仔，你有冇覺得阿浩明係特別特別成熟嘅？有冇？冇啊，唔成熟嘅佢都係傻嘅。咪住先，你哋知唔知咩叫成熟啊？
你哋知唔知咩叫成熟？唔好搞其他嗰啲嘢啦，你哋。你知點解佢哋咁興奮啊？唉，因為阿希就見到卷廁紙，係咁當然啦，有廁紙又梗係好似見到條街咁啦。廁紙啊，廁紙啊，未見過有廁紙啊！咁啊係咁喺嗰度一路碌卷廁紙，咁碌到成卷廁紙而家都冇晒，碌晒出嚟，碌晒出嚟啦。係啦，唔係我碌啊，係醒醒碌噶。醒醒碌，但係你就先玩卷嘢，總之你兩個夾手夾腳就浪費咗成卷紙巾。你喂唔好笑喎，認真噶呢個題目。個地球啊！你知唔知咩叫環保先？知。咁你而家碌到卷紙巾咁樣，人哋仲可唔可以用咧？我唔知道會跌低噶嘛。咁跌低你唔扶翻佢起身？係咯，你碌晒。你而家你諗清楚點樣用咗佢？係。O K。呢紙巾你可以點用？我而家我哋唔可以咁嘥嘢。我而家要用啊！你用啦，但我唔知你可唔可以用到成卷紙巾。你有冇咁多備胎？我驚你生一年你都未生完。每個人生啲。嗱咁樣，我覺得真係要話翻俾你哋聽。嗱，環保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個地球就嚟唔得噶啦，你哋知唔知？所以我而家要你哋每人講翻一樣。我會用嚟玩。每人講翻一樣環保嘅方法俾我聽。逐個講，逐個講。方法逐個嚟。希希係咪講先？飲多啲水。希希講先，好，希希講。唔好用咁多廁紙。你自己會唔會咁做先？可能。你啱啱先至，你啱啱嘥完。我知道。等陣問埋希希先，你自己可唔可以咁做先？嗱，你要咁，因為你已經嘥咗啲嘢，你要還翻噶。咁你記住，你未來將來嘅時間你都要咁樣吓。將來你都要。點樣啊？嘥啲嘢定係？唔好用，你覺得咧？用廁紙。你覺得咧？你講俾我聽啦。哦，唔好用咁多廁紙，我知道啦。係，好啦，跟住阿醒醒講一個。飲多啲水。飲多啲水。飲咩水？環保方法嚟嘅咩？喂。唔係你飲邊啲水先？譬如係咪洗過米嘅水咁樣？海水啊，咁我環保啦。醒醒講清楚啲，醒醒講清楚啲，點樣？點解飲多啲水係環保先？醒醒，點解嘅？唔係飲多啲水，係唔好嘥水。有咩方法可以唔嘥水咧？咁飲多啲水，係咪先？如果你飲佢咪唔嘥咯。如果去廁所嘅時候咧，唔好衝力太強。唔係，你哋聽醒醒講先，聽我先啦。好啊，啱啦。如果你屙尿嘅時候咧，沖廁所唔使沖兩個，係沖一個啫。哦，沖細嗰個。但係我淨係有一個啫喎。係咯，我都係。係咯，一個仔啫。咁你就一個仔咪就係所以就要換埋嗰個廁所咯。係啦。但係個廁所係電動喎。咁可以換埋個廁所咯。我唔換啦。咁你一係屙少次，屙少啲，或者你儲埋廁中，用少啲水，或者你唔使喺廁所水嗰度搞噶啦，你用少啲廁紙，係啦，玩少啲廁紙，你唔好成卷廁紙攞嚟抹鼻啊。係阿醒醒就啱嘅，頭先佢講嗰個，即係可以沖廁嘅時候用少水嗰邊啦。如果你係去少嘅，都係少水嗰邊嘅。咁如果你開大咧？即係如果你冇沖少，冇沖，唔好沖啊！哇，你環保到咁樣，好唔沖添啊！阿浩燕，浩明講一個環保嘅方法。返學踩單車。哇，勁喎！你有冇試過咧？我住喺康樂園喎，大埔康樂園，但係咧去馬鞍山喎，行過去咯，鬼死耐，行過去咯，行仲衰啊！浩明，你自己有冇試過先？踩單車有冇試過？我行返學。你個學校同屋企嘅距離有幾遠咧？唔知啊。如果行路行幾耐啊？20分鐘。20分鐘，佢哇，其實都唔係少噶。係啊。唔係5分鐘，咁你叻噶，其實係。好犀利。叻豬。我係5分鐘。 5分鐘。但係我咧，如果我要行3個鐘啊，3粒鐘啊。你話行啊嘛，唔係跑啊嘛。係。咁如果阿浩明，如果你踩單車翻學係要幾耐咧？咁
我行翻學嘅。但係你冇試過踩單車翻學嘅？未試過。你真係會行20分鐘？係啊，每日。係啊。哇，咁好好，有健康喎。健康喎，對自己都好喎。但係佢又冇試過踩單車翻學，但係佢自己提議喎。佢自己提議踩單車翻學喎。會死人。係喎，因為其實佢想踩單車。咁你會唔會嘗試下踩單車翻學咧？會啊！即係你自己平時有冇踩單車㗎？有，但係你翻學嗰條路容唔容許你踩單車先？即係可唔可以？喂，會唔會係好多車啊？踩唔到啊？咁樣可以嘅。咁你試下啦。你下次如果你再嚟嘅時候，你話俾我聽，你係得唔得嘅？咁樣好冇？好啊。好，跟住阿咪咪仔啦，咪咪仔講一個環保嘅方法，有冇？唔好用咁多廁紙。唔得啊！人哋講咗啦，講人哋冇講過嗰啲。唔好用燈，唔好用燈，唔好用燈，用火，用火。呢個唔係環保方法，呢個原始嘅方法。但係如果你個慳電咯，唔係，如果你個屋係用木整，唔係用木整嘅，你燒咗佢咯，咁就好危險啦。就燒咗佢咯。咁好危險咯！嗱，你話唔用咁多電咧係啱嘅，但係點樣可以唔用咁多電啊？有咩方法啊？咩話？唔好成日開燈，唔好成日開燈。如果你走咗嘅時候唔好開燈咯。唉，你真係醒嘅，你真係醒係特別醒啲嘅。但係咪咪仔未提供到喎。你講一個先。點樣可以唔用咁多電先？譬如頭先阿星星講咗一個啦，就係你出咗嗰間房，你咪熄咗嗰間房個燈咯，咁樣。仲有冇其他方法啊？出咗屋企熄屋企嗰啲燈咯。咁呢個固之然要啦，唔通你出咗街都唔閂燈咩？仲有冇其他方法啊？冇啦。咁你自己會唔會咁做先？喺屋企嘅時候？沖涼嘅時候唔好沖咁耐。啱啦，好嘢喎。你係講4個就得噶啦。唔係啊，佢講多啲都歡迎噶，歡迎啊。5分鐘，你哋得唔得先？5分鐘沖涼。我可以3分鐘就沖完啦。有冇沖噶？你嘅身有冇濕過啊？我可以1個鐘沖完啦。1個鐘，我都可以嘅。沖1個鐘啊？1個鐘係1 hour 啊。係啊，有一次咧，我個爸爸咧唔俾我沖多過5分鐘。點解嘅？因為嘥水咯。咁所以你得唔得啊？第二最快都係3分鐘幾啦。得哇，3分鐘幾？啊、你可唔可以講解下點可以咁快咧？你有冇除衫噶？倒啲梘液落去個身。我要好快咁樣沖咗。你有冇捽啲泡出嚟噶？有冇？你有冇？哦，我諗佢是但做到一樣嘅啫，即係捽到泡或者係沖到泡。倒啲梘液落去個身度。你或者一倒完落去已經要沖走啦。跟住就走，跟住抹身。先至可以3分鐘，但係咪咪仔，你話你要沖1個鐘頭係咪？係咪真嘅？可以咯。但係你咁你平時會幾耐啊？10分鐘。3到10分鐘咯。3到10分鐘。3至10分鐘。都好闊喎。佢哋成日都係咁嘅。3至10分鐘。10分鐘都算。我試過2分鐘㗎。哇！我都試過1分鐘，因為我唔使沖頭。0秒。 1分鐘啊？0.1秒。0.1秒。喂。我唔使洗頭，咁咪可以淨洗身洗1分鐘就夠。你搽到番梘嘅時候都已經完啦。唔係，我好快嘅，好快，我好臭啊。係啊，你知個重點。你係啊，你知道係啦。其實係你好臭，你幾多秒都得啦，沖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即係嗱，我算你哋啦。嗱，下次唔好再碌走嗰卷廁紙啦吓。下次冇啦，下次冇卷廁紙喺度。係啊，淨要收起啲廁紙，唔可以俾你哋嘥啊吓。咁你記住，你哋頭先講嗰啲嘢，你哋自己都真係要做先得。係啊，如果唔係你還翻呢卷廁紙翻嚟啊吓。我係曾賢俊，同埋我9歲，朱薰衣同葉樂永。我想問你，有3個人喺一個屋入邊，但係夜晚嘅時候，點解有2個人嘅？因為有一個走咗。係啊。好醒啊！
叫張正熙，今年9歲。朱薰衣、葉龍永，我可唔可以問你哋一個 IQ 題？請問。米奇老鼠點解每一次佢個女朋友嚟佢嘅屋企嗰陣時候，點解每一次佢個女朋友咧都會好嬲咧？我估，因為咧佢女朋友一嚟嘅時候咧，咁跟住咧米奇就話買嚟啊咁樣。啱咗，啱咗。俾個評語我，俾個評語我。答成點啊？俾個分朱薰衣。 70咯。70。答到咁快都得70分咋？扣咗喺邊啊？嗰啲30分。但係嗰個30分係你唔諗多啲啊？唔係。你唔諗耐啲，你諗耐啲啊嘛。哎呀，等場戲好睇啲啊嘛。一日都係我啊，真係。係喎。兒童的兒考你。我叫容浩銘，我今年11歲，朱薰英、葉碌永。我想問，中意你個新名。好有型啊！我中意呢個型啊！你以後叫我做朱薰英。呢個我都中意啊！真係朱薰英，我覺得好。以後叫我朱薰英，係點樣？問啊！魚蛋粉有魚蛋，牛腩粉有牛腩，有咩粉係乜都有咧？蛇粉。啱。朱薰衣說。今日咧有4個塞豆窿上嚟啦，咁啊其實有3個上過嚟，我哋都知道佢哋係失控組別噶啦，咁跟住咧另外有一位嚟到，佢雖然今日咧冇乜機會講嘢，因為我哋唔係好多時間俾佢介紹自己啦，咁樣連名都未改咁啊，但係咧我相信佢踢得走，因為之前佢哋同另外一個阿表姐一齊嚟噶嘛，好心情係啊，表姐都唔再上嚟啦，都冇乜心情啊，冇乜心情啦，咁啊而家留翻呢個新朋友，我相信佢都唔係少嘢嘅，但係呢個新朋友個樣係即係得控嘅，佢唔係失控樣嚟嘅，但係黐埋一齊，唔知，因為下個禮拜再叫佢哋上嚟睇下點。